其實咧，我真係冇資格同你報價嘅，我嘗試下幫你掛個7000蚊得唔得？7000蚊有啲低係嘛？係啊。啊，不過你可以先掛住先咯。可以先幫你掛住先，係即係你可以接受嘅。今日我哋拍一期號稱成個坦洲北部最靚仔嘅回遷房恒大名都呢個小區，我哋經常有經過，但係今次我第一次過嚟。對面咧就係坦洲嘅地標皇爵廣場，樓下就係錦繡陽光花園。呢個小區咧分回遷區同埋商品房。前面中式外立面呢個係商品房，呢度係回遷區，中間做咗個物理隔離。我相信住喺坦洲人依家放盤都係為咗召喚翻珠海嘅。依家我哋過去揾業主睇下有咩料到。係，hello，你好，帶個咪先。好啊好啊。啊，你哋覺得呢個物業點樣啊？呢個回遷區？物業嚟講都算幾到位㗎啦。幾到位？係啊，即係我見嗰啲電車咧，同埋嗰啲小車混埋一齊放嘅喎。佢係分一半一半嘅，佢一半係車位嘅，有一半係上面嘅。因為咧上面佢係要配合佢可能涉及到有啲部件，佢可能要加上嗰啲地面嘅車位，佢可能嗰邊先通過得到。回遷區呢邊係冇做地下車庫㗎係嘛？做咗地下車庫嘅。我哋上來嗰個台級咧，呢下邊都係車庫嚟㗎。咁平時地面車庫停車貴唔貴？地面車庫120蚊一個月咯。120蚊一個月。坦洲嚟講，貴可能係貴少少。係啊，因為好多珠海咧，即係你地面車庫全部收70蚊個月嘅啫。係啊。所以咁呢度物業費咧，物業費貴唔貴？物業費就1.8毫子咯。1蚊幾？係。即係咁，你平時買餸咧，你係去7000市場，定係去個錦繡陽光嗰邊啊？我通常去翻錦繡陽光嗰邊。錦繡陽光，即係平時揸電車出去2-3分鐘時間咯。係。咁恒大名都呢邊咧，而家商品房佢哋呢邊有冇做嗰啲底商入運營呢邊情況點樣？有啊，都有翻啲好似有啲錢大媽啊，啲比較方便買餸啊，包括啲早餐店啊，都豐富。即係基本嘅日常喺呢邊可以滿足得到，就唔需要去到錦繡陽光。呢度係呢度10棟。係10棟。佢哋呢邊有幾多個 lift？ 2個嘅。2個 lift。係。2梯幾多伙？2梯4伙。佢全部咧都係我睇到啦，啱先我數咗下，全部都18層高。係18層，都係中等樓層咯，冇咁高咯。咁我哋等 lift 就唔使等咁耐。OK。嚟入嚟。幾樓？10樓，等於係中間樓層。係。 10樓總高18。佢而家9樓就中間樓層，跟住往上數2層咧就係黃金樓層。係。等於我哋仲中間樓層。我嗰度咧就視野比較開放少少。OK。04。係。使唔使除鞋啊？唔使啦，我幾百年未拖過地。當時全部都係毛坯嘅，跟住你哋做咗裝修。係做咗裝修自己住。嗱，呢啲全部訂製㗎啦。係。屋度比較亂㗎啦。佢雖然係回遷房，但係佢一樣做咗個等寬嘅客廳。係啊。我呢套屋成120嘅。120個方。係啊。呢邊係朝乜嘢？呢邊係朝東南向嘅。東南向。嗱，對面咧就金帝世紀城。係啊，對面就金帝世紀城。佢樓下穿過去咧，可以直接接駁翻呢個坦洲大道。係啊。當時裝修你哋裝咗幾錢啊？呢間屋？呢間屋單係成本就裝咗21萬。21萬。係未包。即係未包軟裝，未包軟裝。裝修裝咗21萬，即係包埋晒成部啲吊頂同埋叉邊櫃呢啲咁嘅嘢喎。係包埋所有櫃。OK， 21萬，120個方，做咗幾間房？做咗3間房。我哋廚房都未睇。係，你可以睇下。一個傳統嘅 L 字形，我以為呢邊有個生活陽台。呢邊原來係有個生活陽台，即係你哋打咗嘅，即係推咗出去。推咗出去。係，因為咧，按照我哋嚟講咧，生活陽台就基本就人哋話可能攞嚟晾衫多啲，但係我哋就覺得冇咩陽光。OK。我哋就推咗出去。 3間房嗬。係。3房2衛。係。可以俾翻個鏡頭，等於你係3開間朝東南向啦，係嘛？係。呢個洗手間。係。可以俾個鏡頭先。
裡面主人房我哋唔使拍都得啦，入邊有小朋友。係嗱，呢度可以俾翻個鏡頭先。等於你係生開間朝東，嗱，主人房係個套間嚟嘅，120個方。我哋落樓傾啊，定係點樣啊？我哋落樓傾啦。落樓傾係嘛？係。OK。其實依家你點解會諗住賣出嚟咧？賣出嚟係，我覺得因為我喺呢度住咗2-3年，我又覺得喺坦洲住咧就有啲唔係好方便，加上咧呢邊工資上唔去，就想跌埋心水翻珠海嗰邊住，因為珠海我喺上涌仲有套屋，上涌仲有套屋，上涌仲有套屋。咁將來小朋友讀書咧，就相對嚟講就比較方便啲。因為上涌咧，佢而家讀緊雲峰小學同埋鳳山中學，佢點都會比坦洲呢邊好啲。係。其實你哋已經承認咗坦洲，大部分人啦，都是已經承認咗坦洲就係一個過渡性房產，即係暫時買嚟住幾年嘅啫，將來都要放翻出去嘅。係。但係因為我自己咧本身對呢個回遷房咧係冇咩知識儲備嘅，即係講真，我哋未買過回遷房，你哋呢層樓有冇房產證嘅？係有房產證嘅，有房產證嘅，即係而家可以正常交易㗎啦。正常，即係到時咧，如果我哋呢層樓如果要放出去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需要攞你嘅證件去做一個查檔。呢個冇問題嘅。冇問題。即係而家咁，你而家有冇喺網上掛過盤啊？呢層樓掛就掛咗嘅，掛到掛100萬咁咯。100萬。係。掛咗有幾耐啊？掛咗就舊年大概係小朋友出世咗之後就開始掛啦，大概係翻12月份。12月份。係。100萬。係。因為我哋住都住翻2年㗎嘛，咁好多嘢都唔使執過嘅。接翻手就嚟住嘅。等於你係8300一個方。係8300，總體嚟講就唔算好高㗎啦。講真嗰句，如果你係買翻佢哋商品房呢一 part 咧，8300真係唔貴。係。真係唔貴。如果我哋回遷呢一區嘅話，8300係真係有啲貴。呢個就睇翻，我又唔係好了解呢方面嘅市場價。首先，其實咧我自己未做過回遷房啦。但係回遷房你同商品房比嘅話咧，首先就係佢戶型嘅佈局啦，同埋小區嘅綠化啦，同埋佢物業嘅管理嘅話，一定係比唔上佢哋商品房呢邊嘅。但係而家我睇翻佢哋，即係我嚟之前咧，我下晝上嚟之前咧，我睇翻佢商品房佢哋成交嗰個均價咧，就係喺舊年嘅2024年12月份成交過。跟住25年嘅1月份成交過，23月都冇成交過，但係佢哋嘅均價係9200幾，即係成個坦洲北部嚟講嘅話，包括我哋琴日拍中部咧，都係9000零蚊嘅成交均價，所以我哋呢邊如果去到8000幾蚊嘅話，可能好難放出嚟。即係我可以好肯定咁樣話翻俾你聽，就係如果你掛到呢個價，平時你應該知道睇樓嘅人一定好少，即係你可以下浮到幾多俾我哋，因為其實我係冇資格去劈你價嘅。因為我冇成交過，我冇呢方面嘅知識儲備，即係你可以放到幾低俾我哋，我哋幫你掛翻出去。掛到8000。掛到8000。係。掛到8000係幾多啊？120。咁你已經係8126個方，即係相當於96萬咯。係。係96萬。96萬嘅話，如果你依家96萬，如果你俾我揀嘅話，我會揀翻南部，係真嘅。呢個因為咧，我哋其實你唔好講我哋回遷房先，最緊要係我哋嘅通勤。同埋我哋嘅商業，同埋日常配套嘅話，真係比唔上南部嘅喎。南部嚟講咧，就樓就相對嚟講就冇我哋呢邊咁新咯。我哋呢邊價地都係自己裝修，裝咗2年，我明白。接翻手就可以住噶啦。我知道。其實裝修呢啲嘢咧，審美呢方面嘅問題咧，係好主觀嘅。裝修係唔計嘅。裝修真係唔計，呢方面好主觀嘅，可能啱你嘅裝修唔一定啱下一個買家，呢方面好主觀嘅，裝修就唔可以計。你當其時，其實如果你哋當時呢啲回遷房買翻嚟，應該都好平嘅啫。買翻嚟嘅時候都算好平。你咁樣啦，因為其實咧，我真係冇資格同你報價嘅，我嘗試下幫你掛一個7000蚊得唔得？掛個先可以即係7000。乘以120，7000蚊有啲低喎。7000蚊有啲低係嘛？係啊。不過你可以先掛住先咯。可以先幫你掛住先，即係你可以接受嘅。就睇翻，因為咧你價錢放低咧，你都要同老婆仔商量下嘛。唔急，即係我而家報俾你嘅話咧，就係7000蚊個方，相當於係總價84萬。如果你翻屋企，即係你而家翻去同太太商量，如果你 OK 嘅情況之下，你再通知我哋咯，係嘛？
講真，我真係冇資格同你報價，我哋未成交過回遷房。好，OK，好啊，考慮下咯。好，唔該晒，辛苦晒。唔該晒。